點解會拍呢個片呢？其實當時咧好多專家咧就睇，佢哋通常發生錯覺就係呢一樣嘢，所以個個都睇完之後就係話冇顏色嘅，見到未啊？打燈落呢個白色嗰度，完全好似深不見底咁。當時嚿石頭就係俾呢一樣東西包住，所以啲專家就拿嚟打燈打，個個睇完之後就話俾你聽冇色嘅裏邊。咁我哋俾你嘅情況就係睇下，其實係好淺，佢都可以遮住晒下邊嘅紅色。咁你第時有機會見到呢啲嘅時候，要認真考慮下。好，下次再講我咁多年研究緊呢嚿石頭嘅嘢。